問下你有冇啲好懷念嘅去世咗嘅藝人或者係明星咧？即係如果課今年嘅話，我係馮淬帆、方大同、Fans 紅、方大同啊，因為好細個都有聽佢嘅歌咯。我想問下你咧，有冇一啲好懷念嘅去世藝人或者係明星？即係如果今年方大同。我係馮淬帆、方大同、Fans 紅、方大同啊，因為好細個都有聽佢嘅歌咯。方大同咯，我都係方大同。有冇覺得好難忘嘅一啲作品啊 Love Song 咯，成日都聽。我都係啊，有好多我唔記得咗佢名喎，但係你覺得好好睇咯，即係佢擸埋曾志偉啊，追女仔嗰啲咁嘅系列，好正喎。得㗎啦！我同我女朋友分手嗰時，揾咗20幾萬訂鋪費，都唔知幾 happy 啊！Fans Sir 個 Sir 字咯，係啊，知道個 Sir 點寫啊？請問個 Sir 字係點寫㗎？真係活到老學到老，原來個 Sir 字真係有得寫。因為都聽啦，蝴蝶啊，我記得。方大同嗰啲歌都好中意聽咯，同埋我覺得佢好可惜咯。特別的人、三人遊比較出色，小眾少少，冇乜咁多人知叫味道咯，都係佢唱。你覺得即係方大同喺你哋心目中有冇啲特別嘅意義啊？都係好多唔同嘅回憶嘅時候咧，都會聽佢啲歌咧，好似佢首歌已經代表咗我嗰陣時嘅回憶咁樣。佢係嗰個年代嘅感覺咯，係啊，即係你而家睇翻係睇唔翻嘅，即係去唔到嗰個感覺噶嘛。奮鬥不痛的心怎可補救？相依怎可會永久？可能我唔係成日聽佢啲歌啦，但係可能屋企人啊、朋友啊，可能唔係好知歌名，但係就都會聽過啲歌。而家好似冇嗰啲嘢咁樣，只可以話係陪住成長咯。真係睇佢啲戲、睇佢啲劇集啊，大咁樣咯。都要醒少少啊！你穿晒崩，俾啲網民笑嘅，好陰功啊！細個嘅回憶咯，依家聽翻就係即係細個嗰個 moment 嘅感覺咯。即係冇咁多情愛，但係句句都係情愛咯。俾我嘅感覺係好似真係講緊愛情係神聖嘅咯，唔係嗰啲好 MK 咁樣，即係好典型嘅 R&B 係幾好聽，都幾惋惜佢咁後生，都算音樂才子啦，就咁樣過咗身咯，都幾意外知道嗰下。假設仲喺度啦，你會想佢同邊一啲 artist 去再合作，或者有啲咩作品咧？會唔會都想佢即係可能出多啲歌啊？一定想佢出多啲歌，一定想嘅呢個。呢啲歌好聽。還是會期待，還是覺得孤單才失敗。我愛故我在。其實想啊，佢消失咗一段時間啦，又做翻僵屍啦，我覺得好正喎。你睇翻佢哋老晒啦嘛，咁但係又出翻嚟做，你又覺得我嗰個味道又出翻嚟，好正。比較想聽佢唱情歌咯，好有 feel 係，自己都中意聽情歌。最好嘅可以同翻子華佢哋合作啦。如果佢喺度，當然係佢出多啲更加高質素嘅作品啦。我會想去同即係可能香港嗰啲歌手會有多啲合作咯，即係可能。MC 張天賦啊，又或者喺香港出身嘅鄧紫棋啊，咁樣都係唱情歌嘅一把好手咯。希望可以作更多歌咯。多謝下佢咯，多謝佢哋以前嘅努力。雖然佢話一直都可能冇人睇咁，但係其實係有人睇緊咯，因為啲人記得，但係好少去講出嚟。希望佢做嘢就唔好太大壓力啦，同埋即係享受音樂同埋創作同埋唱歌，真係俾咗咁多回憶我哋咯。冇俾太多壓力自己咯。我覺得每一個做創作嘅人都會即係對自己有要求啦，所以都會俾好多壓力自己啊。所以我覺得無論係對佢講都好，對所有人都係啦。如果創作緊嘅都即係真係唔好逼得自己太緊咁樣。希望你喺另一個世界都係發光發亮緊咯，即係做緊你中意做嘅嘢。